喂，唔好插走個視頻住啊！你好，我係 AIOHK David Lau 劉健遠。由今日開始，我會喺呢度講解好多唔同酒類嘅小知識，保證大家新手都變專家。Hello， 大家好，我係 AIOHK David Lau。今日第4堂，我想講下酒嘅顏色係啦，係咪越深越好？咁喺之前食飯嘅時候有專家咧就講起顏色嘅事宜啦。咁我就返屋企就反思下。咁我回想起自己幾十年讀書啦，幾十年前讀書讀酒嘅時候咧，講酒嘅工藝。咁酒嘅工藝其實講真嘅，當年讀書係冇好與唔好嘅，只有工藝係點樣做出嚟，係啦。後來我出嚟做嘢啦，出嚟做銷售啦，我就知道原來因應市場嘅需要，我哋要將好多唔同嘅工藝，即係有對與錯，有對與錯咁樣咯，係啦。咁喺我世界冇所謂嘅，只要客戶開心，我就好開心噶啦，咁樣咯，係啦。咁我哋都講翻酒嘅顏色啦。譬如好似麥卡倫呢兩支啦，你去睇，其實佢係唔同顏色㗎。睇唔到 OK 啦，你睇到唔同顏色，但係其實淺色嗰支貴啲，淺色嗰啲，佢哋唔同嘅顏色係因為佢陳釀喺唔同桶，所以發出唔同嘅顏色。咁樣咯，係啦。咁調翻轉咧，譬如一啲係比較 popular 啲嘅，就好似呢啲咁咯，就係 OK 嗰啲咁。咁其實喺我世界，以我所知我冇話佢呢兩支唔係我即刻收警告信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即係普通價錢嘅烈酒都會溝入焦糖校色嘅，係啦。講真嘅，每年賣幾千萬成億支，純天然你都唔信啦，係嘛？肯定係調和啦，咁樣咯，係啦。所以我調翻轉，係唔係深色就會比較好，會比較貴？其實又不然嘅，不然。咁當然，譬如喺 XO 嘅角度啦，OK， 即係譬如佢純天然嘅當OK， 咁佢越深色，佢真係陳釀嗰個成分會高好多咯，咁樣係啦。咁其實講到最尾啦，最重要喺我世界，其實乜都唔重要，最重要係人飲完好開心先係最重要，係啦。所以我見到每一個同我買貨嘅人都好開心，飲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咁樣咯，係啦。今日好似講完都唔知講咗啲乜，係咪？係啦，總之就係好，我要諗下可唔可以一句一錘定音？其實真係唔得，我諗咗好耐，真係唔得，係啦，咁樣咯，係啦。最重要飲過先知，係啦。總之飲過先知啦。多謝各位希望大家都學到嘢。